其實咧 Food Night 咧最緊要晚晚都係 keep 住不停食啊嘛，同埋有得玩，咁最好啦，就有一個叫做今晚食乜乜嘅食嘢嘅遊戲節目嘅，咁啊攞出嚟而家玩下咯。可以啊。係啦，呢個遊戲咧就係鬥快食我哋嘅指定食物啦，然後做一個指定動作，如果勝出嘅話咧就可以贏得以下獎品啦。Food Game 優勝者可以得到由 PayCool 送出嘅信用卡簽賬額總值港幣5000蚊。哇！原來有5000蚊，所以我哋事前已經抽咗4個觀眾出嚟可以玩呢個遊戲㗎啦。咁但係究竟今日我哋食嘅係咩咧？麻煩 Stanley 啊！哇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好好氣啊！好中意做戲啊！食物咧好多香港人都好中意食嘅，聽聞咧佢以前咧係一啲乾糧俾人攞咗喺手度啊，翻工嘅時候嗰啲嚟食嘅，係啦。咁黃色嘅咧就係黃糖啦，然之後白色嘅咧就係白糖，又或者係椰汁㗎。大家手上面有冇缽仔糕啊？舉起嚟睇下先。OK，not bad。咁就食住傾咯，我哋好唔好？隨便起飯嚟，隨便起飯。食白色先。問下你哋啦 ，Sandy 你中意食椰汁定係黃糖咧？拎住椰汁係咪中意食椰汁啊？平時唔係，我細個係真係成日食黃糖嘅，因為我通常放學咧嗰啲時間，媽咪就會俾幾蚊我去街市就買個缽仔糕食啊，仲要係多豆嘅，所以我而家揀啲多豆嘅先。OK， 即係顏色唔緊要，最緊要多豆。係啦。我見到阿姜又食一啖黃糖，又食埋。係咪有好多啊？你哋隨便。可以打翻食㗎呢度。等下先，我哋應該有其他要做嘅。係。好，冇人聽嘅。唔係啊，咁我哋頭先講有好大膽嘅，因為我哋有食得到快會有嘢送㗎嘛。咁其實你哋會唔會考慮自己內部搞一個比賽，自己捐啲禮物出嚟？跟度有一度啲禮物送，有送。即係呢排有啲咩？用㗎，用唔着，我會送俾大家。佢用咗牙籤，大家唔介意 OK 啦。係，我送咩架車？佢 P 牌都係送俾大家。係啊，佢唔要啊呢排。喂，咁架車我有啲興趣，我想食喎。連排費我要個 P 牌。有個車位咧，俾我食得快過我就可以啦。喂，嗱，講真，傾到咁上下，不如喂 Ian，係點啊？交多架車有冇所謂啊？我啊，係啊，佢有好多嘅，唔使嗰個。咁啊，缽仔糕唔係佢嘅咩？車呢一 part 係。缽仔糕咧，我可以交缽仔糕出嚟成缽仔盤咯。糕呢一 part。OK，好，缽仔糕可以。啱啦，喂，你哋遲開 show，即係有陣時代頂缽仔糕起身。即係肚餓咪食咯，係啊，咁樣聽到夠啦，講到咁上下夠啦，因為即係我哋啱啱都係要爭奪架車，就我哋自己爭奪啦，5000蚊又俾觀眾爭奪啦，呢個時候請我哋4位嘅觀眾出嚟先。OK，歡迎晒4位。Hello， 每個人咧，大家可以企喺呢度啦，係啦，企喺你自己嗰個。要快過我先得㗎喎。咁勁，5000蚊。非常之有自信啊！我哋4位嘅參賽者，咁不如我講清楚遊戲規則點樣玩啦。陣間咧，強尼大哥咧就會嗌開始嘅，咁你哋就可以咧鬥快食嗰個缽仔糕啦。食完之後咧，要單手舉起，跟住之後咧就要大嗌：我係全宇宙食缽仔糕最快嘅人！咁樣咧為之咧勝利嘅。冇錯，咁但係你哋嗌嘅時候咧，嗌得唔夠大聲咧，又或者唔清楚啦，又或者我哋主持聽唔到嘅話咧，係唔算數嘅。或者咧，如果你個口仲有嘢食喺度嘅時候嗌咧，都係唔算數㗎。嗱，Dixon你幫我哋睇住啊嚇。冇問題啦，重要嘅嘢講3次 ，OK？嗱，最緊要就係食晒個缽仔糕啦，然之後你要舉高你嘅手啦，然之後你要大嗌啲乜嘢？我係全宇宙食缽仔糕最快嘅人，咁樣咧笑咩啫？好俾力，你就完成到呢個。我一齊玩啊！你試唔試下嗌一次？教學級別啊！你阿姜試下，超越啦！姜試下嗌一次。嚟啊！好啊，試下嗌一次先。贏到啊！冇得攞喎！你舉手試嗌咗一次先，睇下。我一次。你係咪好難講啊？呢個就係唔容易。係啊，要好有勇氣，因為全宇宙啊嘛。係啦，你哋出得嚟，我信你有勇氣嘅。不如試一次，嗌下得唔得先？啲人面前有一支咪，我哋試嗌咗先。我哋連對白都寫咗喺呢度俾你哋。我係全宇宙食缽仔糕最快嘅人。有份辦嘅，好，下一位。冇分，肯定就係佢。多啲。有啲氣勢，應該有啲情緒啊！有啲勇氣嘅。我坐埋都覺得呢個要練㗎。加油！我係全宇宙食缽仔糕最快嘅人。嗰種激動同攞奧斯卡差唔多。有力觸動係一樣嘅。下一位俾啲感情。
係俾啲爆發力，爆發力，俾啲驚喜我。我係全宇宙食缽仔糕最快嘅人。大家講出嚟，好似再激昂啲。我係全宇宙食缽仔糕最快嘅人。事不宜遲，剪多個蓋先啊！剪多個蓋先，冇錯，打孖有兩個，係啦，時間關係，唔阻大家，3、2、1，開始。哇！姜濤同你贏啊！我覺得要贏，係咪要贏啊？佢真係因為全宇宙最快，有時啲嘢我哋遮呢啲佢哋都好斯文啊，食係咯，我哋其實可以嘗試下擺多啲入口嗰度。5000蚊對佢嚟講吸引力不大。 5000蚊簽醬鴨喎。其實如果我哋平均4、5啖係咪食到一嚿啊？應該。你吞埋。我唔知，我借個稿寫10我係隻女士嚟嘅。佢嚟啲試下咯。你想唔想試下？係啊。嗱，不過其實一啖你講緊啲嘢噃而家。好飽啊！ 1/3係一啖。食一嚿算啦，我咁樣搞法。阿姜仲堅持緊，拎緊第二嚿。時間呢兩樣。而家賽事去到呢度咧，大家都仲係有1個半嘅缽仔糕未上心。差唔多啦，呢個差唔多，差唔多先第一個啦。哇！你搖晒頭咯喎已經。嗱，我用今日之後咧，有啲現場觀眾唔敢食定晚入嚟，空肚入嚟可能會。OK，大家都完成咗第一嚿啦。係啦，大部分人都成，加油啊！你得㗎！我哋全個觀眾為打氣食缽仔糕，大家都為佢打氣啊！喺度啊！咬唔到啊！大家都來頂埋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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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頂埋佢。好，我哋姜濤已經準備你食第3個啦。佢哋食咗第大家食緊第2個啦已經。你仲食緊第1個啊？阿強，我咪煮就最快。你會得到5000蚊嘅真係。係啊，5000蚊。姜濤會得到呢個5000蚊啊！你翻自己架車，有翻自己架車。喂，唔係喎，又做第一個啊！我以為差唔多食完。喂，大家唔好咁禮佢呢個就差唔多啦。喂，我發覺我哋呢個第1位參賽人、第4位參賽者咧，已經差唔多去到完成嘅階段啦。嗱，我都有3位叮當碼頭嘅而家，有嘢幫你手啊！俾啲水你送下先。我今日食咗3個。要個嘴冇晒㗎，你慢慢食，慢慢食，慢慢食，慢慢食。你要唔要舉手講咩全世界最快咁就可以拎5000蚊？宇宙啊，全宇宙啊！全宇宙啊！全宇宙，全宇宙。喂，你嚟喎！呢個時候咧，喂，擰轉。我而家眼中我見唔到一個競技嘅狀態，大家好似一齊約埋 high tea 嚟，同埋一齊望住姜濤喺度食。想飲啲咩茶咁樣咧？嘅4位，其實呢個係想飲普洱啊，係啊，沖涼冇靚仔咯。但係見到阿姜係非常之有決心咧，成為呢個全宇宙食缽仔糕最快嘅人。冇錯，佢已經成為咗啦。佢已經成為咗。今日阿姜係俾條路大家。全宇宙食咩啊？缽仔糕。恭喜你今日賺咗2個缽仔糕，你仲贏翻自己架車。仲玩緊㗎。唔係喎，而家第1號同4號參賽者係。加油！我要飲啲水加油！吞埋佢。清咗為個獎整啲係啊，唔使急，慢慢嚟，獎要快。啊，唔好近身上下個味道。姜濤飲過嘅水，我諗落去之後係咁講好似有玩。嗰個黃糖同埋椰漿喺口裏面互相交融嘅感覺。然之後每一粒嘅紅豆係咪爆開個香味？而家兩個食唔到。你食完就好攞起支咪，然之後講你要講嘅嘢咯喎。係，口要冇嘢。全宇宙食有缽仔糕，係仲有食埋先。嗱，我哋好公平公正嘅。邊個4號嚟㗎啦？要舉手啦！仲有4號。我係全宇宙食缽仔糕最快嘅人。大家好。你就係啦，係你肯定就是你啊！肯定就是你。而家我身邊有2位都係全宇宙食缽仔糕最快嘅人。姜濤唔使介紹啦，咁你都介紹下自己，因為你哋而家係同 level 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咁啊，男女子組喎。決賽。我叫 Doris。點稱呼 Doris。恭喜晒你，恭喜晒你！咁佢都可以得到嘅獎品係冇錯。嘅信用卡簽獎啊！犀利啊！好啦，嗱，今日咧我哋 TVB 10週年繼續跑咧，已經圓滿結束啦。而且咧今日都係我哋咧8點
點直落首播嘅大日子，所以我哋全場嘅觀眾都會有禮物。準備咗10週年嘅紀念版 T-shirt 送俾大家。有啦。當然啦，我哋今日咧玩得咁開心，要好多謝 Mirror 上嚟同我哋玩啦，係咪先？多謝玩得咁開心。Jeremy 點啊？頭先嗰個環節有啲咩同大家講下先？有啲咩環節啊？Omakase其實我覺得係好有意義嘅一件事啦，希望之後可以幫助更加多唔同有需要嘅人士啦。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咁其實咧嚟到我哋聽晚咧，仲有 The Tuesday 喎，咁就會有 Collar 啦，同埋佢嘅閨蜜團咧，現場幫女仔揀男仔嘅喎，咁仲有咧好多閨蜜嘅話題咧，會同大家分享，咁就會帶大家進入女性嘅世界。喂，不如聽晚之前問阿 Stanley 啦，Stanley 今日都有講喎。冇轉來轉去，記得睇埋 Collar。睇完歌聽晚繼續睇埋點正我聽晚見，拜拜。全程緊貼我封鎖一切異樣，現在學習凝望你心中學生。Can I get your attention? Watch me, watch me.